最4個唔同嘅人去啊？我問嘅咋？唔係喎，同事應該係3次都係2次，唔係喎，1次咋，1次同同事啊，就係前一年咧就係再前一年，因為上年我哋睇 Billie Eilish 啊嘛，放棄咗 Summer Sonic 啊嘛，因為 exactly 係同一日同嗰2日舉行噶嘛，我哋嗰陣時都有諗嗰啲誇張啲嘅，就係我哋有一位 Woody 啦就話睇咯，睇1日 Summer Sonic 咯，睇1日 Billie Eilish 去咯，佢最重點咧，佢去2日1夜日本嘅嚇。哇！我真係冇試過咁誇張。我最多，不過我嗰個都癲嘅，我3日2夜去英國咯，即係都好黐線。呢個仲癲啊！其實都係好黐線。嗰陣時去睇 Brad Pitt 嗰套戲啊嘛。係喎，同埋你阿禮係咪嗰次？阿禮同埋你咯，係啊，係好黐線嘅真係都。落機睇完就走啊嘛。係啊，食咗一餐飯，一個早餐，一個晚飯冇啦，真係。Woody 嗰次就係佢朝頭早到，跟住我哋夜晚睇 Billie Eilish，佢就想第2日睇 Summer Sonic，睇完 Summer Sonic 夜機即刻走。做到嘅。冇啦。頭先咧，我喺牛頭角度咧，我上橋落去 MegaBox 啊嘛。咁啊，跟住燈位咪一路行諗住上橋咯。忽然間咧，我見到咧，平時我哋咪轉入定安街喺橋底度轉入嚟嘅。咁平時都有車出嚟噶嘛，咁有車出嚟一定要轉左噶嘛。咁轉右唔得噶嘛，佢轉右出嚟喎，跟住去到上嚟橋嗰度咧，同我對頭，跟住 cut 過對面雙白線喎。哇！屌，咁都得？住喺嗰啲舊嘅唐樓啦，跟住搬咗黃埔新村啦，咁然後就搬過去紅磡灣中心。我拍晒。